今日呢就想講下元朗大棠嗰個小巴係意外啊、尋仇啊，定係收保護費呢吓？我睇個樣呢就應該係收保護費。元朗係好複雜噶，一般人最好就唔好入去啦。咁啊，講翻收保護費，其實呢個就唔係新鮮嘢，自古都有噶啦。當然啦，以前就聽嗰啲嘢啊，梗係好精彩啦。咁近期有冇呢？都有。咁近期呢，就低調少少，就唔會話咁高調嘅。咁嗱，我哋啊坐小巴啦，你見到小巴站頭或者有個阿伯咁拎住個快佬夾寫嚟寫去嘅喎，咁嗰啲呢，就唔係黑社會啊，唔係黑社會，嗰個係站頭管理員。咁站頭管理員呢，如果發現你架車嘅車牌 number 係唔係個範圍裏邊，即係佢哋個管理範圍裏邊呢，咁啊好聽啲叫你搵食就行遠啲。咁啊點呢？咁啊以前就一定要入線費啦。咁俾得入線費嘅，咁啊梗係同唔俾入線費嘅，梗係有分別啦。咁啊收咗入線費咯，咪又公開咯。咁有啲冇收入線費，咁啊點呢？以前雖然黑社會都好猖獗，但係猖獗得嚟呢，少少道義啦，就係話你唔俾入線費，或者咋嗰條線已經滿咗啦，唔會再收人。咁你可以喺線出邊叫做跑公海。咁跑公海嘅意思即係你唔好入站頭啦你唔好麻煩到佢，佢又見你唔到，咁你咪跑公海咯。咁今日呢個大棠小巴呢，我估計佢應該係跑公海，因為站頭呢都滿晒額啦。如果再入咁多人呢，現有嘅會員梗係不滿啦。咁如果俾得你入去，第二個又入去嘅，咁嗰條線搵唔到食，咁佢又收唔到陀地，咁啊變咗就唔會俾你入去啦。你想入都冇得入去，其實你唔識人又冇得入嘅。所以你個小巴牌價跌到咁低呢，一般人都唔會買，因為你嗰條線低先會跌啫嘛。但另一條線就做到好旺嘅，但係你入唔到去啊。咁買個小巴係做咩呢？所以行內人就基本上就唔會咁買賣入第條線。嗱，講翻今日呢單嘢咁跑公海以前頭先我講過啦你啊唔係會員，跑公海你又見唔到佢，佢又見唔到你，咁咪當冇嘢咯。咁啊近期啊梗係搵食艱難啦。你睇睇個小巴牌價，你就知搵食艱難啦。所以變咗佢哋都唔容許你跑公海。咁唔容許你跑公海即係你俾錢都唔得。小巴牌拍埋翻嚟喎，真金白銀喎，商品化喎，都唔俾你做。咁啊用咩管制你呢？運輸處梗係詐唔知啦。咁啊真係俾當地嗰啲有勢力嘅人士去控制你啦。咁我哋講一樣嘢就係點解以前就冇咁猖狂嘅？咁頭先我都講過啦，容許你跑公海佢都唔理你嘅喎。點解一個猖狂到咁緊要呢？其實今日嘅小巴牌價咁樣跌法呢，某程度上我覺得係運輸署對嗰個公共交通嗰個管理或者係嗰個發展係有啲問題。嗱，例如點樣呢？舉個例子，講翻元朗啦近地講翻元朗。咁元朗有條小巴線呢，就去上水。咁以前呢就好旺嘅，真係好旺。咁
旺成點咧嚇？咁我講個實例啦嚇。咁1983年，即係42年前啦。咁一個警察嘅人工咧，我講新入職嘅呀，2000零蚊。咁如果揸呢條線元朗去上水嘅小巴司機可以揾幾多錢呢？因為我識人喺度做嘅，佢同我講揾5000蚊啦，最少一個月揾5000蚊小巴。咁你話係咪好緊要啊？如果放到今時今日嚟比嗰個人工嘅比例，咁當時香港一般嘅工人嘅人工都係1000零2000蚊嘅，但小巴司機可以揾到5000蚊。咁變咗咧就好多人想入行，但係都好難入到行。但係個規矩又好好嘅喎，又唔會話有打交啊，又唔會話有電報啊，即係管理得好好喎。咁係咩人管理咧？咁我冇證據唔講總之嗰陣時就冇聽過有啲咁嘅嘢。咁我想講頭先話運輸署嗰個公共交通嗰個問題係點樣咧？就係呢條線裏邊咧，而家多咗個276，由天水圍去上水經過元朗。我本人都好中意坐276，呢個係真心話，快上高速。咁變咗搶咗大量嘅小巴客。咁276越開越多咧，又整個 P 又整個唔知乜嘢咁越整就越多。咁那邊廂嘅小巴咧，走去死等，即係執嗰啲鄉村客啦，即係下路啲舊路啲鄉村客啦，咪死等，同嗰時嘅風光爭好遠。咁我想講啲咩咧？就係話你做得好，大公司就會插一腳入嚟，攞咗條線去做。咁小巴點生存咧？唯有跑公海啦，賣車咯。咁呢個就導致上而家小巴牌價就跌嘅原因就當然同地鐵嘅開通或者頭先同你講嘅大公司嘅開條新線咁好有關係啦。雖然人口不斷咁增加，但係坐小巴人咧就變相少咗。如果唔係小巴牌價都唔會跌啦。咁由全盛嘅時期嘅700萬跌到而家，聽聞幾十萬。小巴跌得咁犀利，的士冇喎。點解跌得咁犀利咧？問題就喺呢度啦。雖然你好平買個小巴翻嚟，入唔入到線咧？個線頭大家都唔夠做，大家都揾唔到食。你想俾錢佢都入唔到嘅。咁用舊規矩咯，跑公海咯，你唔理我，我唔理你咯。以前有得，而家就唔得啦，因為跑公海都間接搶咗部分客啊嘛。咁小巴揾唔到食，梗係同嗰啲負責人啦，即係地下政府講啦，喂，我搞唔掂喎，咁都係跑公海。咁地下政府梗係要做下啲嘢啦。其實講嚟講去，係咪嗰個交通嗰個配套或者個政策導致上會惡化咧？咁呢個惡化會唔會陸續有嚟咧？又舉個例而家就通宵小巴咧，就大公司做埋啲 R 線嗰啲，唔係講錯，唔好意思大公司整埋啲 N 線即係啲通宵線啦。咁連嗰啲通宵小巴都舐埋喎。咁小巴點生存咧？嘅牌價最現實噶啦。如果揾到食，幾十萬大把人買啦，算得咩錢啊？咁點解幾十萬都冇人買咧？咁人就不斷咁增加喎，啲屋村咧就住得越嚟越遠喎。理論上就應該好多潛在嘅顧客嘅。
實際上就唔係咯，實際上就你做得好，大公司就踩啲腳落嚟，政府就一定容許啦，一批得個牌俾佢就唔係叫唔容許嘅。咁小巴喺最高峰時跌到而家，因為佢係印象中係用錢買翻嚟噶嘛，同政府商品噶嘛，咁一係就政府收翻部分小巴牌咯，令到嗰部分嘅小巴揾到食嘅，咪皆大歡喜咯。但係如果唔係喎，而家小巴嘅牌雖然凍結咗啫，但係供過於求喎，係冇人坐喎，冇人買喎。咁衍生咗咩問題呢？財務公司就瀨晒嘢啦，呢個就做生意嘅方向啦。咁政府係咪繼續容許嗰啲線俾大公司攞晒做，或者又動咗好多小巴禁區，又唔准人落客啊咁樣呢？雖然你話政府都搞啲專線啦，搞啲專線，咁但係專線容唔容許到咁多小巴呢？政府同時又搞一個嗰啲屋邨巴士喎，嗰啲係咪叫 R 仔啊？嗰啲 R 線嗰啲呢，即係嗰啲私人大巴就做啲屋邨嘅，咁又變咗又搶咗一部分客喎。但係嗰班人呢，個牌就唔使錢嘅喎，同政府申請嘅喎。當然啦，因為政府限制咗個大巴嘅牌照之後呢，就令到佢哋就內部互相炒，互相將個牌價越炒就越貴。咁但係呢個係你炒嘅啫，你唔係經過投標買翻嚟嘅，你唔係商品化啊嘛。你個 R 仔只係一個使用權啊嘛，並不是一個擁有權啊嘛。咁如果你個 R 仔政府喺嗰度管制嚴些少，我所謂嚴些少意思就係有啲人寫文章好叻㗎，寫到天花亂墜啊咁樣呢，就申請咗 R 仔。有啲文筆唔夠嗰啲咁嘅申請唔到啦，呢個都好易理解啦。但係如果將個 R 仔唔好發咁多，容許嗰啲紅色小巴同我哋合作喺個經營，咁咪變咗皆大歡喜咯。因為小巴牌真係用錢買翻嚟噶嘛，大巴牌係冇錢噶嘛，冇成本噶嘛，佢只係一個使用權啫嘛。咁變咗小巴我講紅色嗰啲有出路，又唔需要製造於個站頭。咁社會咪比較好啲咯，唔會好似今日咁樣公然攞水喉通揾架車攔住人閘驟眼望咧，以為你拍緊警匪片黑社會嘅，但黑社會就唔係打小巴啦，黑社會係打大佬嗰個車啦，係咪？兩邊人互相打啦，就唔係揾一個嗰啲難聽講句叫最低下階層嘅小巴佬用咁重手嗰個小巴佬嚟啫喎，使唔使咁重手使乜咁多兄弟去做嘢唔知道以為黑幫廝殺，望多兩眼就小巴佬點可以做黑幫大佬呢？又都係嗰樣嘢啦。如果小巴你生存唔到，跑公海會得失好多人。我相信呢啲新聞呢，就會陸續有嚟嘅，但係希望唔會啦。好啦，講到呢度啦，多謝你哋。